呢個係嗰啲以前佢冇乜嘢物品要整屋，冇咩材料，佢用嗰啲電油桶整平，變咗個牆外牆，可以擋風雨。今日我哋喺 Dawson City 第二日朝早，咁因為今日去參觀嗰個掘金嗰隻船咧，就改咗下晝1點半，所以朝早咧我哋上嚟咧就有啲時間，我哋就喺個灘嗰度周圍行，家下同大家分享下個 Dawson City 個市鎮，同埋又有一個火車博物館，咁我哋都會入去睇下。OK。冇照做。Good morning. Little Glitter Daycare and Daycare. Wildflower. Find money for motor for.去到18度。電話嗰啲，我呢度有 EV charger。有個銅像。
大家你切糕就。然後對面係 Alaska Highway，啲車嚟到呢度要坐 ferry 過去，咁先至繼續走去 Alaska。見到個 ferry。呢度係個河堤嚟嘅，整高咗等防水浸。因為有時春天啲雪頂住啲河水漲上嚟浸過個城市，所以整咗條梯高上嚟防水災。但係呢度飛嚟啲車嚟到呢度咧，要過海。過呢個條河冇橋，對面就係 Alaska Highway。以前淘金時期，呢個河有成500幾條船走嚟走去載啲人。呢條河叫咩？Yukon River。咁頭先喺嗰度行到過嚟呢度都到咗個城市個尾咁滯嘅啦，大概有10條街咁。Welcome to Dawson City。去個 town 入邊睇屋咁，行喺個 town 入邊咁就呢個 building 係以前係 Sawmill Company Office， 即係啲木廠 machine shop。
Second Avenue 全部都冇 sidewalk 嘅，係個 Front Street 有個 sidewalk。城市應該越嚟越少人啦，因為主要都有個 ferry 俾啲車過個 highway， 唔係都冇。歷史古蹟都開始爛晒，舊嗰頭。Chief John George Center。Fire hydrant。呢度呢間 Palace Grand Theatre。Grand Theatre 呢個1899年起。個隊員先影到過嚟。呢隻 building 1899年起裝修翻。
呢個近餐館 Kon-ai-ki Restaurant。Post office 以前呢個係 post office， 呢邊依家係 post office， 間灰灰辣辣，以前係個郵政局。加郵政局走咗個對面細細間，因為以前係所以郵政局係好重要嘅傳遞小信息嘅地方。呢間有乜嘢咧 ？Daily News。呢個報紙館，1910年搬嚟呢度。1954年就冇再做啦，一路做到1920年。有一個人做喺度印報紙。呢個 Diamond Tube 30s 呢度係喺度睇 Kondai Show 咯。Argon Margaret Fry Center。最靚呢度啲。少少。每一晚都有2個 show， 8點半、10點半嗰啲。Casino Gambling Hall Can shows 3個 show， 8點半、10點同埋 midnight。Dance hall。
近線路個橫邊，我覺得對面呢個 building 幾靚。呢度都有佢好多間 hotel 嘅，都滿晒，好難租。朝早都有啲遊客喺度出嚟揾嘢食。又有 curling club。一個 burger 廿幾蚊都 OK。喺度六 Avenue。望落去幾靚。呢有間醫院仔，隔離有老人院、護養院同埋醫院黐住。呢度出邊有個花園叫 Victoria Yukon Memorial， 啲大炮，有個 memorial。有好多啲遊客走出嚟行。咁好似有個中國人旅行團，中國人。呢係個 City Museum， 琴日我哋又落嚟影相。琴日嗰班人係跟旅行團，Museum Open。呢個機車博物館咧，現時有3部蒸汽火車頭，即係以前呢個淘金城市咧，
佢個地層咧好凍，全部結晒冰，咁佢要用好多啲木材咧燒到個地底，一路燒落去下低，等佢啲水啲泥溶咗解咗冰，咁佢先可以掘啲泥、掘啲沙石上嚟，然後咧就再隔啲金沙出嚟。所以咧，佢就用呢3部火車頭咧，就載啲木材過嚟呢個工地度。咁佢有3個型號，機頭1、機頭2、機頭3，都係經過改進個由1號，因為載個拉嘅重量唔夠，咁係改咗做第2個改進級，咁跟住又有第3個改進級。